阿花，真係你？你喺度做？你已經放棄咗啦。我哋一定要實現夢想，我要做影帝。我就要開個人藝術展，用我嘅藝術祝福每一個人。阿偉，你做咩周圍去啊？你老諗嚟㗎，專業啲得唔得啊？套戲服好貴㗎，你賠得起咩？唔好意思啊，導演。唔好意思啊，木青小姐，借咗你呢個展覽場地，仲搞污咗你嘅地方，真係唔好意思。木青小姐，呢個場地係木青小姐借出嚟嘅，攝影藝術家兼負責人，你識咩？埋位啦！等等，阿偉，我哋喺唔同角色裏邊努力，記得我哋嘅約定，一齊飛，我哋一定要實現夢想，我要做影帝，一齊飛。一齊飛。